今次我講路加福音，因為喺路加福音裏邊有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嘅描述關於婦女嘅，所以呢個好重要，幫助我哋睇呢班婦女做乜嘢嘢咧。頭先有讀過呢度讀經啊。咁呢位婦女第一日做乜嘢咧？嗱，你睇下那些婦女帶備所備嘅香料，仲要膏耶穌啊？耶穌唔係葬咗啦咩？因為耶穌草就去收咗佢條屍啊，草就做咗就擺咗佢入去。嗰啲婦女都唔知個情況係點，所以佢早好都要準備下，會唔會仲有啲嘢要做啊？所以一早佢哋擺好晒香料，準備去墳前睇下有冇嘢幫到手，就咁整好。咁而佢去到咧，真係驚訝啦！原來發現乜嘢啊？第二節話咩啊？看見石頭咩啊？滾開咗，佢哋就走入去睇啦，卻不見耶穌嘅屍體，應該話身體吓。佢哋正在猜疑嘅時候，耶穌去咗邊？耶穌去咗邊？嗱，你諗下，你而家入到去墳墓唔見咗個屍體，你會諗到乜嘢啊？你唔會諗到復活你淨係諗到俾人偷咗佢啫吓。你個都係好正常噶，我都係咁正常嘅係嘛？好正常啊！耶穌去咗邊啊？佢哋一嚟到之後，望下周圍望下，突然間，有兩個人啦，仲唔係你？捉到你啦！偷耶穌嘅屍體。就算你唔係你偷啊，你都應該見到當時嘅情況嘅。你話俾我聽咩事？不過呢兩個人咧好特別，佢特別係咩地方啊？佢衣服放光喎，係零舍唔同嘅，好特別嘅。佢哋驚得好緊要，因為佢衣服放光，係一個奇特嘅景象。咁佢哋就即刻撲咗喺度啊！真係好驚到個地步要撲喺度啊！咁嗰兩個人就同佢講：嗱，留意啦，呢兩句說話先緊要。弟兄姊妹，呢個亦都係呢個嘅復活嘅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我哋一齊讀啦，好唔好？既然咁重要，準備1、2、3。為什麼在死人中找活人呢？他不在這裏，已經復活了。當紀念他還在加利利的時候，怎樣告訴你們說，人子必須交在罪人手裏，釘在十字架上，第3日復活。清唔清楚啊？講唔係兩句啫，完全明白，唔使再多講。你記唔記得佢曾經講過？你做乜喺呢個地方死人嘅地方揾咩啊？活人，即係個意思，想話俾嗰班婦女聽，耶穌係活人定死人啊？活人啊嘛，你做乜揾耶穌？揾耶穌係活人，既然係活人嘅，就唔會喺墳墓咯。所以頭先嗰首歌係啊，唱咗係嘛？唱咗佢不在這裏，不在墳墓，係咪？耶穌因為活咗啦嘛。我都想問你哋啊，你信咗耶穌之後，你係咪一個活人啊？有陣時我去墳墓見到你嘅，你嘅生命仲死過個死人啊？有冇喜樂？冇。有冇盼望啊？冇。有冇信心啊？冇。死人一個。我哋真係問緊自己，耶穌已經復活咗啦。嗰兩個人同嗰位婦人講，耶穌復活咗啦，喺死人當中點可以揾到活人咧？你喺度揾乜嘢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佢講過乜嘢啊？喺加利利嗰陣時，你跟住耶穌好耐噶，你班人。你班婦女都係跟住啊！你一齊噶，你其實喺聖經冇點講啊！我都話，喂，婦女就係咁啦，冇辦法講到好多嘢。但係事實上喺嗰個過程裏邊，佢哋成日出入入噶。你知唔知耶穌就係食啊、飲啊嘢啊，去邊個屋企啊？邊個打理呢啲啊？佢雖然有11個門徒，但係附近有好多婦女啊，幫佢搞掂晒一切噶。聖經有記載係佢哋供養門徒同埋耶穌嘅所有嘅行程噶。所以班婦人係跟到足噶，佢知道晒噶。咁佢講嘅嘢，佢哋有冇份聽啊？有。佢講道嗰陣時，佢哋有冇聽啊？聽咗。佢明唔明白？唔明白。不過而家想起啦，佢講乜嘢啊？人子必照交在罪人嘅手裏邊，有冇見到啊？佢哋有份。耶穌釘十字架，佢哋見唔見到啊？見到。耶穌臨尾死嗰陣時，17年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但係到最尾呢句啦，第3日復活，佢哋見到耶穌復活咗。呢個係好重要嘅信息。因為第8節就咁樣形容佢嘅，路加醫生咁樣形容佢，他們就想起耶穌這話來，從墳墓裏回去。嗱，呢度又係重要，佢想起，佢諗翻起啦，佢知道耶穌不在這裏啦。佢哋第一件事要翻去邊啊？話俾啲門徒聽，佢哋將一切嘅事話俾11個門徒聽，其餘嘅人聽，即係唔淨止11個，所有見到就講，所有見到就講啊。咁而第10節咧，路加福音想話俾大家聽，有名有姓嘅呢幾個係邊個啊？抹大拉、瑪利亞，仲有邊個啊？約亞拿，英文係咩啊？Joanna喺邊度啊？呢啲聖經名嚟嘅。仲有雅各嘅母親，仲有
同佢哋一處。嗱，呢啲冇名噶啦，不過有冇人啊？有嘅，有。他們這些話不留意啦。佢講完之後，啲人信唔信啊？仲覺得佢哋咩啊？胡言亂講，唔見咗耶穌個屍體，好簡單啊，俾人偷咗咯。不過有一個人12節邊個啊？嗱，呢個名又係冇啊。Peter 呢度有冇啊 ？Peter 真係好 ，Peter 跑去個墓前，低頭一望，見到嗰啲布板喺度，就翻去。嗱，留意佢心裏希奇所成的事。嗱，呢個真係好嘅去思考。佢信定唔信 ？Mary 嗱，呢度冇講嘅，其實真係冇答案嘅。佢希奇啫嘛，唔知噶。但係總之佢發現呢件事，令到佢要再一次諗。有名有姓嘅一班顛覆咗世界嘅婦女。點解我話佢顛覆咗咧？因為頭先經過嗰段嘅經文嘅描述咧，同其他幾個嘅福音書嘅描述係好唔同嘅。另外嗰3個描述係點啊？佢約翰福音就淨係講阿抹大拉瑪利亞同耶穌嘅對話，個焦點係放喺耶穌同佢講緊佢自己嗰個復活，甚至係話你唔好摸我仲未到父那裏去。有好多嘅對話，但係嗰度冇講到之後發生啲咩事，佢有冇抹大拉做咗啲乜嘢，嗰度就冇交代。但係當然馬可福音都有講，亦都有名有姓記載咗抹大拉瑪利亞，仲有雅各嘅母親，仲有撒羅米。嗰度做緊，呢度係撒羅米，咁所以大家記載唔同，但係總之係有幾個人，但係佢哋都係只不過同埋馬太福音都有講過2個瑪利亞，但係咧佢哋只不過係一個傳信人嘅啫。佢做咩啊？佢將呢件事話俾門徒聽嘅啫，佢將呢件事翻去講俾佢哋聽嘅啫，冇講到好似頭先嘅形容，佢將佢呢啲頭先見到嘅嘢一五一十講咗，嗰啲人仲會覺得佢係胡言亂語，即係話佢哋有講到成個情況，佢甚至係想作主嘅見證人。復活主嘅見證人，所以呢個好大分別。路加福音其實係寫俾一個外邦嘅官噶嘛，係阿菲羅大人啊嘛，係嘛？佢想寫俾佢，但係喺一個鋪排裏邊好得意嘅。路加福音嘅鋪排好特別嘅對話，呢個結尾用幾個婦人嘅作結尾。但係你記唔記得開頭阿 Angel 講嗰陣時喺福音書路加福音講邊2個婦女啊？以利沙伯同埋瑪利亞，佢2個都係被上帝傳信息俾佢，話俾你聽救恩嘅來臨，施洗約翰嘅出世，耶穌嘅出世。去到呢度作尾嗰陣時，又有幾個婦女前後呼應，都係婦女，唔係男人。男人就係嗰啲唔信嗰啲咯。撒迦利亞唔信喺度做緊獻祭，變咗啞巴，係嘛？約瑟更加冇出現到點，即係冇乜點講佢添，完全係啲婦女嘅。所以你覺得其實個婦女裏邊，其實喺路加福音成為一條線啊，各位係一條好清楚嘅線啊。由耶穌出世去到耶穌復活，係將婦人拉咗一條咁嘅線俾大家，引導大家見證呢位主耶穌嘅出生，見證主耶穌去到後尾復活。佢係一個好清楚嘅一個嘅角色嘅，所以路加醫生係好清晰去寫聖經，寫得好仔細。如果個次序係好清楚，係婦女將福音帶咗出嚟。仲有冇留意啲婦女想帶出個咩信息俾大家？以利沙伯一個不能生育嘅婦女，之後可以生育。瑪利亞唔應該懷孕嘅女子，佢卻懷孕，將救主生出嚟。呢個講緊乜嘢啊？呢個講緊咪就係顛覆咯，就係顛覆緊我哋認為唔可以嘅嘢。但喺上帝裏邊，上帝嘅揀選就係可以啦。你認為咁樣咩？唔啱規矩咩？對唔住，上帝嘅福音就喺啲唔啱規矩嘅裏邊，係冇可能發生喺裏邊。我就成就我嘅救恩。正如我哋信主都係啫嘛，受罪嘅應該係你啊嘛，犯罪嘅係你啊嘛。點解要耶穌承擔咧？但係要顛覆我哋呢個福音係顛覆呢個世界。如果呢個世界講正義、講一切，咁就係要咁噶啦。No mercy， 冇憐憫嘅，做錯事就要罰。打逆轉，做錯事嘅不罰之外，仲獎賞，因為上帝將我哋從罪裏邊拯救出嚟，將唔應該嘅變成應該，因為上帝介入咗我哋生命啊，各位。今日我哋喺復活節主日裏邊，真係最後一次要諗，
上帝有冇顛覆我嘅生命？我裏邊有冇因為耶穌基督嘅緣故我改變？各位聽完之後，你個心裏邊有冇諗我係一個咩人呢？如果你嘅生命被上帝去顛覆咗嗰陣時，你係可以做一啲你諗唔到嘅事情嘅，你可以改變你嘅家庭，你可以做好多嘢噶。所以喺今日嘅福音主日，我想請我哋嘅敬拜隊出嚟先，用詩歌去回應呢個福音帶嚟俾我哋嘅顛覆性。我盼望上帝都係使用你哋。